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黃包教室啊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一個小五嘅課題，就係立體圖形。嗱，立體叫頂零面咧，咁首先知道咩叫立體圖形先。立體圖形咧基本上可以分成三大類嘅。第一個類別咧就係球體，咁啊球體咧就得一塊面嘅啫，咁啊冇頂冇零嘅。OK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唔會講球體噶。咁第二個咧就係錐體，角錐體，角錐體咧就有頂有零啦。OK，第三個就係角柱體啦，咁相信大家都識噶啦。OK。好啦，咁咩叫做頂零面咧？咁呢度就要花啲時間講下啦。好啦，嗱，頂咧英文咧就叫 vertex 啊。咁我哋咧通常都會用個 V 嚟到代替個頂嗰個嘅意思嘅。如果我哋細細個有玩過一啲用竹枝同埋泥膠去砌立體圖形嘅時候咧，泥膠就係 vertex 啦。泥膠有幾多粒？我哋需要用幾多粒泥膠咧？就係個 vertex 啦。OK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嗱呢一嚿嘢咧，我哋叫四角錐體啦，第一嚿，因為第一樣嘢個底就係四角形嚟嘅，OK，四邊形嚟嘅，咁我哋就叫做四角錐體啊，尖頂啦，咁大家要知道呢一樣嘢叫錐體啦，OK，好啦，咁佢有啲咩？佢個 vertex 係乜嘢咧？咁首先每一支嘅竹枝，即係每一條邊嘅相交點咧，一定會有一個泥膠黐住嘅，咁呢一粒咧就叫 vertex 啦，咁呢度有一粒，呢度有一粒。呢度有一粒，呢度有一粒。OK，每一個角落頭都有一粒嘅，呢一個就叫 vertex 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如果我哋睇翻隔離呢一個啦，咁佢嘅 vertex 喺邊咧？vertex 就喺呢度。OK，每一個角落頭基本上都會有一粒 vertex 嘅，有泥膠喺度，咁咪照數就得㗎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睇 edge 啦，edge 咧就真係零啊，零。零就真係邊，即係話如果我哋細細個有玩嗰啲竹籤泥膠嘅時候咧，竹籤就係個 edge 啦，OK，咁我就睇下有啲咩，有幾多條 edge 咯，OK，咁亦都係數得到嘅嗱。呢個四個錐體咧，下邊係有四條嘅，跟住咧每一個角落頭咧延伸去呢一粒泥膠嗰度嘅時候咧，都有一條嘅喎，所以呢度又有四條，咁所以四個錐體咧就會有八條 edge 嘅。咁如果係要講 face 嘅話咧，我哋就要留意呢一塊四角錐體，佢下邊有一個四邊形，而佢每一條邊咧會產生一個三角形，所以佢有嘅 face 嘅數目咧就係五塊。咁而呢一個嘅叫做四角柱體咧，咁佢頭尾就會有一個四角四邊形，中間每一條邊咧亦都有一個長方形，咁所以咧總共就有六個 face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咧都解釋過咩叫做頂啦，咩叫零啦，咩叫面啦。咁我相信同學仔都有初步嘅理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啦。嗱，呢一度咧有兩個柱體，第一個柱體叫三角柱體，即係話佢嘅底邊數目就係三。如果佢嘅底邊數目係三嘅話，佢下邊就會有三個頂。OK，咁你留意下啦，因為上邊佢都係三角形，佢同樣都有三粒頂。OK，咁呢個啫就係頂嘅關係咯。咁我哋望下四角柱體係咪都係同一個情況咯？OK，好啦，四角柱體下邊就會有四粒嘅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而個頂頂咧，同樣亦都係有四粒，所以答案就係四乘二，所以就有八粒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睇埋零，零咧就係下邊有三條嗱，佢係三角柱體嚟，所以下邊有三條，咁佢上下都有三條嘅喎，咁啊三乘二咯喎已經。咁但係咧，每一個角落頭咧，佢都要有一條咧去連住佢嘅，所以咧三乘三就係佢嘅答案啦。咁我睇下同一個情況會出現喺四角柱體裏邊咯。OK，好啦，咁啊下邊有四條零，咁上面同樣都有四條零噶，因為兩個面一樣噶嘛。然之後每一個頂嘅位置咧都會連翻一條零落去嘅。OK，所以呢度咧亦都係有三個四，即係四乘三。面嘅數目咧就係、總之各柱體上邊同下邊一定有一塊用佢嚟命名嘅面嘅。OK，呢個係三角形，所以佢就係叫三角柱體。所以咧呢度已經有兩塊噶啦。
而佢中間咧，如果係三角形，佢就每一條邊都會延伸咗一塊面出嚟嘅。OK，喺後邊嘅有一塊，所以咧就係2+3，呢一度咧就會有5塊面嘅。OK，咁如果係四角柱體咧都一樣嘅，上邊有一塊，下邊有一塊，呢個就已經兩塊㗎啦。咁因為佢係一個四邊形，所以佢每一條邊咧都會延伸一塊面出嚟嘅，所以就加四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有6個面啦。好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三角柱體。三角柱體有幾多個頂咧？咁我哋頭先有講過啦，就係3×2啊嘛，即係有6個頂啦。而零嘅數目咧就係下邊3條，上邊3條，中間亦都有3條，所以就係3×3有9。而三角柱體咧就係中間有3個長方形嘅面，再加上邊一個三角形，下邊一個三角形，所以咧就係3+2等於5個面。好啦，咁四個柱體又點咧？四個柱體咧嘅頂嘅數目咧就係下邊4粒，上邊4粒，所以8粒。四個柱體嘅零嘅數目咧，下邊4條，上邊4條，中間4條，所以就總共12條。四個柱體中間有4個長方形嘅面，再加上下各一，所以有6個面。OK，咁五個柱體都一樣嘅啫。五個柱體有幾多個頂咧？下邊有5粒，上面有5粒，總共有10粒。零嘅數目就係下邊5條，上邊5條，中間5條，總共15條。面嘅數目就係中間有5個長方形，加上邊一個五邊形，下邊一個五邊形，所以答案就有7個面啦。好啦，咁100個咁點咧？嗱，1、3、4、5就容易啊，因為數到啊嘛。100個係數唔到啦啩，畫都畫唔到，所以我哋就要用翻呢一個關係咧嚟到揾答案啦。OK，底邊數目乘以2，下邊有100粒，上面有100粒，總共有200粒，所以就有200個頂。下邊100條，上面100條，中間亦都有100條，所以就有300條零。OK，面嘅數目就係中間有100個長方形，再加上面有一個100邊形，下邊一個100邊形，總共就係102個面。OK，咁呢個就係佢哋嘅關係啦。咁最難嘅咧就係話，如果當我話俾你聽呢個係 n 角柱體，咁究竟佢哋嘅關係係乜咧？如果根據上邊所講咧，頂嘅數目咧就應該係底邊數目乘2嘅。我哋用代數式嚟到計就係 2n。零嘅數目咧就係應該係底邊數目乘3嘅，就係 3n。而面嘅數目咧就會係因為 n 邊形就會有 n 個長方形加上下嗰一個面，所以就係 n+2啦。好嗱，最主要咧要抄嘅咧就係抄最尾呢一行。OK，咁就你咧就做任何一條題目咧，你都會知點做噶啦。OK，佢就會問你啦，一個八角柱體有幾多條零，幾多個面咧？好啦，如果我哋用翻頭先嗰條式啊，我抄低先啦。咁如果呢個係八角柱體，好啦，零嘅數目就係3n，所以咧如果係八角柱體嘅話，3n就係8×3等於24條零。面嘅數目就係8+2，即係10個面。嗱，幾多角嘅柱體有14個頂咧？好啦，即係話上邊同下邊都係一樣噶嘛，所以就將14除以2，我就知咧，原來上邊有7粒，下邊有7粒，所以就有7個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7角柱體嚟嘅。OK，好，第三個，一個角柱體有18條零，咁究竟佢有幾多個頂咧？如果呢度有18條，咁你除翻3就知道 n 係幾多噶啦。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六角柱體嚟嘅。咁六角柱體有幾多個頂咧？就要乘翻2，所以咧就有12個頂。呢一度咧就有12個頂啦。OK，好啦，咁啊仲有一條路，45支竹枝，嗱竹枝就真係 edge 啊，即係零。30粒泥膠就真係頂，佢可以製作到一個乜嘢角嘅柱體咧？咁我哋是但用一個就得㗎啦，即係話45支竹枝，將45除以3，即係15角柱體。咁15角乘以2就係30粒泥膠，即係30個頂，所以咧15角咧係完全可以啱啱好嘅。呢個就係15角柱體啦。嗱，考試就會咁樣考嘅，咁所以咧你只要記得呢一條嘅 formula 咧，其實你就會知道點做㗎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講完角柱體，我哋就講角錐體咯。嗱，角錐體同角柱體咧爭一樣嘢嘅啫，就係爭咗上邊個面。嗱，因為佢係三角錐體，所以下邊有3粒。咁但係由於咧佢全部上邊得1粒嘅啫。所以就係3粒加1粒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四角錐體咯。
四個錐體下邊有4粒，因為佢四邊形。咁但係上面都係得一粒嘅啫，所以咧佢嗰個頂嘅數目咧就係4+1。OK，咁原來咧我哋可以知道咧3+1同4+1咧就可以揾到佢嘅頂嘅數目噶啦。OK，零嘅數目咧我哋又睇下咯。零嘅數目呢個係三角錐體，下邊3條嗱冇咗上面嘅，所以上面冇3條嘅，得翻中間3條嘅啫。所以咧佢就會係3×2。OK。而四個柱錐體咧，下邊有4條，上邊都係有4條，中間一樣有4條，所以咧就係4×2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嘅零嘅關係啦。OK，好啦，至於面啦，面咧就係下邊有一塊三角形，由於佢每一條邊咧都會產生到一個三角形出嚟嘅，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將佢攤開嚟畫嘅話咧，呢度有一塊，呢度有一塊，呢度有一塊，所以總共咧就有4塊面。下邊一塊，因為佢係三角形，所以就加3，所以咧其實都係3+1嘅。而四個錐體都一樣啦，由於佢嘅底咧係一個四邊形，每一條邊產生到一個三角形出嚟，所以佢嘅面咧就係4塊三角形加一塊四邊形，所以都係4+1。咁你就會發覺到咧，原來佢嘅頂嘅數目同佢嘅面嘅數目咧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填翻晒啲窿去啦。三角錐體頂嘅數目係幾多咧？就係3+1，即係4。零嘅數目就係3×2，即係6。因為頂嘅數目同面嘅數目一樣，所以呢個都係4啦。四個錐體頂嘅數目係5，零嘅數目就係4×2，即係8。面嘅數目都係5。五個錐體下邊有5個頂，加一粒喺上邊，所以總共有6粒頂。面嘅數目同係一樣，所以我寫定6都得啦。零嘅數目下邊5條，中間5條，所以10條。好啦，呢個都係一樣啦，呢個唔係10嚟，呢個100嚟嘅。好啦，咁100角嘅錐體，我哋用翻呢一個嘅方法去推論嘅時候咧，佢嘅頂嘅數目就係下邊100粒，上面都係得一粒嘅啫，所以就係101。面嘅數目同頂嘅數目一樣，所以都係101。而佢嘅零就係下邊100條，中間100條，所以就有200條啦。如果我哋用 n 用一個代數去表示，咁咧頂嘅數目就係 n+1，下邊有幾多粒就加上面一粒得噶啦。面嘅數目同係一樣，所以都係 n+1。而零嘅數目就係下邊有 n 咁多條，中間有 n 咁多條，所以就係2n啦。好啦，我哋睇第一條咯。一個10角錐體有幾多個頂咧？咁我哋代個10入去啦。頂就真係 vertex，vertex 咧就真係10+1，即係11。而面就真係10+1，都係11。OK，第一條搞掂。好啦，咁14個頂係一個幾多角錐體咧？咁咧14個頂咧就真係 vertex 嗰度有14個。咁你只要唔要頂嗰一粒，即係減1，咁你就會知道下邊剩翻幾多粒噶啦。如果呢個係14嘅話，你只要減翻1，你就會知道咧佢嘅底邊數目就係13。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13角錐體嚟嘅。OK。好啦，一個角錐體有18條零，咁佢有幾多個面咧？嗱，今次咧就俾咗零嘅數目你，但係咧就唔係問你佢係幾多個錐體喎，佢係直接問你幾多個面喎。咁咧，我哋就先揾咗佢一個幾多角錐體先。如果係18條零嘅話，除翻2，即係話佢係一個9角錐體。咁9角錐體咧會有幾多個面咧？9+1就即係10個面啦。OK，咁仲有一條啦，就係26支竹枝同14粒泥膠可以製作成一個咩角錐體咧？26支竹枝即係話26條零啊，26條零除翻2就即係一個13角錐體嚟嘅。咦，加1咪14粒咯，所以啱啱好呢個就係13角錐體啦。好，咁呢一課咧主要就係講呢一樣嘢啦。好，今日要講嘅嘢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對我拍嘅片咧覺得有幫助嘅話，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啦、Facebook 啦，甚至乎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了解我哋嘅課程嘅。